撚搞啲咁嘅嘢啦，嗱脆，屌你！我要收錢啊！我唔理你輸唔輸啊！我追翻7分內，仆街！打落去！呢場係聖人通廟。係。喂，呢場係紐約啊？唔係啊，聖通寮呢場。咦？估你個閪你咁啊！屌啊！你都唔係浸啡子，浸要咁講嘢。唔係 Game 5啊嘛。 Game 5。咦？唉，屌唔撚識㗎嘛？識就打咗呢啲啦，係嘛？你再講啊，肥閪，繼續啊！你俾唔到嗰啲，我哋俾人入喎。睇清楚啊！睇清楚狀況先，我哋要。你都幫啱啱幫嚟輸波喎。越唔越位都係好抵死嘅喎，粒波。哇！屌你啊！
係
兩隻小波。喺度猜你哋 pressure 嘅嘢，你一個 pressure 就全部只會留翻兩個中堅喺度嘅啫。係啦，佢但係佢哋係圍住人哋個龍門嚟踢㗎嘛。墨西哥上啊，所以佢就可以，即係佢個教練就會調整嗰個踢法啊嘛。所以你話每一個教練佢戰術會改變啊，或者進化，佢就需要佢哋中間。總之佢嗰啲 high pressure 要有一個。但係 P.S.C 咧，佢只會同一啲係死守嗰啲咧，佢比較冇乜辦法。你唔見佢同嗰啲係強隊踢對攻，好撚正，真係好正。阿仙奴就係因為阿仙奴知道自己可以對攻啊嘛，唔夠你對攻我咪點啫？咪要守咯。咁佢阿塔係好現實㗎。最後嗰晚，你唔夠人哋練嘅話，咁你第三、第四、第二、第三，好難講㗎。佢贏個英超，全部1-0入個球，邊個會中意咧？一撳佢亞視，一撳佢即入個球嘅殺球。係咯，佢一入個球1-0，入個球1-0，嗰個英超係入個球贏翻嚟㗎咯。你咁樣入，冇人會覺得你係應該㗎。好似曼城而家贏冠軍，冇人咁講佢係，人家啲人話哦，你係應該係。即係我做咧就冇嘢，你唔可以罰我。4分，仲有幾耐啊？好似6秒啊！大帽嗰個啲人喎，有咩問佢啊？唔知幾多年。有 fans 有 fans。記住 like 啦 ，subscribe 啦，OK 啊。頭先就講咗啲先，係嗰個 channel 名都睇係咩咧？冇人知喎 channel 埋嗰個 like 係啲人。然之後收錢，跟住上咗條波街，點解一個月先收西埋個會員？睇翻我自己啲錢咧，我咁多充好啲喎。屌你老味真係喐死！又有封咗又唔嘈。點啊？你有冇得擺喺嗰度？唔係，我想攞個袋換衫啫，得唔得？